咁啊，終於到我收到呢個 OTA 啦，咁啊可以 upgrade。行緊去攞車，當然着定冷氣先啦。琴日泊好車嘅時候呢，就話出咗呢個可以 upgrade。咁啊，今朝再攞車嘅時候呢，已經見到佢話我 upgrade 成功去到 version 1.11.1。咁一開已經見到少少唔同呢，就係 show 咗個 CarPlay 出嚟。咁啊同埋嗰個鐘仔之前喺中間啦，而家去咗側邊啦。咁呢一個係 CarPlay 嘅版面，後邊呢個呢就應該係翻車嗰個本身個車機嗰個設計嚟嘅。咁啊，睇下啲咩唔同啦。咁之前會有可能話呢啲掣冇咗個色 mon， 咁我哋係其實我講過啦，係可以撳住佢呢，而係調節自己想要嘅嘢嘅。OK 咗佢先。我哋需要 reset 一次部車機嘅，咧就可以喺呢個大細聲嘅按鍵啦，跟住長撳佢，長撳嗰一陣咧，跟住咧佢就會 reboot 嗰部機嘅。咁我而家熄咗，跟住再開返。手經過 reset 咗之後咧，就出咗 OK，佢係需要我哋 agree 咗佢嗰啲免責條款先嘅。跟住一大堆嘅嘢就確定咗佢啦，跟住又係一堆協議定咁個版面係唔同咗嘅。咁啊，上邊呢堆嘢時間啊，呢啲都唔同咗。呢度有個筆掣，應該係可以調校想要嘅嘢啦，加落去。我唔去考究先。咁仲有呢度長撳，係啦，長撳住佢咧就可以想要嘅嘢。咁啊，睇你自己需要，跟住或者可以搬位啦。咁可能溫度嘅又想搬過啲，連埋隔離個風。咁我裝咗盒仔嘅，所以佢自己咧都彈咗出嚟。咁同之前會有話拎up唔到嘅問題咧，我就冇呢個問題出現先。咁上邊 CarPlay 呢度都出現咗。咁呢個係盒裏邊嗰個高德，咁同手機連接咗。咁我哋唔睇盒仔裏邊嘅嘢先啦，因為同今次 upgrade 無關嘅。咁呢度版面都有唔同度嘅。咁呢個直接係去咗地圖啦、CarPlay 啦。咁呢個播放啲歌啦，佢可以用 CarPlay 嚟播放啦。或者用收音機、藍牙咁嘅嘢，咁呢度就可以打電話，咁呢個再加啦。咁頭先我搬過個位，咁每次 upgrade 完咧，我覺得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話睇翻架車嘅 setting，架車嗰個輔助嗰啲啊，因為咧你揸慣咗。佢有咩突然之間改變咗咧，你就可能唔適應。咁啊，緊急輔助、盲點偵測、偏離嗰個就會去
響啦、震盪啦，咁就提醒震盪。我之前係用聲嘅啫，唔使震啦。咁咪咧，你堂太係咁震。彎道降速呢個應該係去做呢個自動定速嘅時候咧，可能佢就會幫你彎道減速啲。咁啊，呢個我就唔用佢住。咁自動向後提醒，後方預測，跟住車輛健康都冇變。車輛控制智能斜坡，呢個係落斜啦。咁啊，舒適停車，舒適停車，自動接鏡，能量較大，乾電，咩事？呢個智慧充電呢，有啲會有話可能充唔夠100%，咁呢度可能呢係你有 set 過任何嘢嘅。開啟之後呢，應該可以係啦 set 到充滿為止啊，定係指定充滿為止，確定。咁我就唔會，因為我唔係喺屋企充電啦，咁我就冇咁需要用呢個嘅，咁我關閉咗佢。咁啊，出發啦！用智慧充電，咁啊可能行咗9萬幾，平均14.9，應該都算 OK 啦，係嘛？音量 HiFi 呢個係智能提醒，安全廣播，廣播啲咩內容呢？嘟。咁啊，暫時由佢響住先啦。標品牌，試聽接到語音，門解鎖後邊，車窗長按，車慢行車落鎖，燈光氣氛燈嘅嘢啦，跟住日行燈呢度就可以開熄嘅。咁啊高燈嗰個調節啦，3檔啦，智能遠光燈。呢個咧係如果你開咗大燈嘅時候，對頭車見到咧，佢會幫你收窄翻，唔會太闊嘅嗰個光影。咁呢個其實都因為我哋都好少會用到呢個大燈，所以我就熄鬼咗佢啦。咁迎賓燈，開車門啦，開車門記得後，跟住系統運業點。24小時單位 kilometer 功率溫度，咁啊應用程式管理版本，咁setting 上面嘅就冇乜特別嘢喺度噶啦，咁啊睇下。咁另外上面呢度啦，有個人啦，咁啊係登入翻自己個賬戶啦。咁我轉頭再搞，因為呢度影緊嘢，有時搞唔到啦。跟住有個鐘，智能語音，咁啊要 update 翻啲語音粵語啊嗰啲助理，咁即係話你嗨佢嘅時候咧，佢又可以幫你做到啲咩啦？出翻去，跟住呢個數據啦，拎咗啲乜嘢啦 ，WiFi 啦，目前啟用
係呢個我要再 set 翻。咁啊時鐘。我喺度。咁啊呢個即係 Siri 咁嘅嘢啦，喺隔離。你講嘅嘢我聽唔明，換個簡單啲嘅講法啦。拜拜。好嘅，有需要就叫我。OK， 都好玩啦。咁啊 CarPlay， 咁啊出咗翻呢個 Move 啦，咁啊聽歌嘅。咁頭先我掃完曲啦，跟住佢就彈咗出嚟啦，話雲端跟住授權自動解鎖登入主題壁紙，咁啊見到我切換帳號，即係話如果第二個有唔同嘅車手，咁啊可能切換帳戶，跟住佢可能啲氣氛燈啊同埋嗰個主題啊嗰啲就會跟翻人啦。咁呢個係我自己嘅，咁啊冇乜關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之前話個地圖會變咗係一個車用版，咁我哋試下睇一睇嗰個地圖會變咗啦。咁啊，高德地圖權限充電咁啊又係一堆權限控制啦，跟住唔使再提醒 OK。咁啊一樣係一堆嘢同意。咁啊，輸咗而家我喺邊？咁我選擇咗呢個香港 Airport 啦，跟住去 T2 咁樣啦，設為公司先啦。跟住呢度仲有俾我揀嘅喎，啲咩咧？跟住設為公司啦，跟住去公司佢已經話俾你聽35分鐘。路線啦，喂，有埋閃電，只能推介。咁暫時睇落去咧，就應該同高德一樣啦。咁未知佢係咪真係一個？咦，唔係喎，應該有時間、有燈號幾點到？呢個可能已經係車載版嚟喎，咁我就呢段片本身比較長嘅，我 cut 短咗去咧，係希望大家可以 upgrade 完之後 set 翻自己嘅習慣，咁駕駛更加安全。